其實我哋而家都台上呢5個都係大學生嚟㗎啦，咁就係有中大啦，有 Poly 啦，咁樣仲有 ConU 啦，咁就其實都係源於一個現象啦，即係喺我中一喺 Year 1嘅時候咧，咁都即係有一次嘅機會啦，即係好想係見到如果一班大學生能夠喺一個大學嘅 hall 入面係一齊嘅敬拜嘅話，咁就真係一個好美麗嘅圖畫。咁自從嗰一日之後咧，咁都真係好為咗呢件嘢都放咗喺我心入面，呢件事都喺我心入面都不斷地喺度攪動，你唔想去諗佢都唔得咁樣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都一直去嗰段時間咁啱係用緊侍奉人生去靈修嘅。咁入面都一步一步去提到點樣去揀，即係點樣去即係揾一個即係適當嘅位置去敬拜咧，點樣去睇自己嘅性格啊、興趣啊。咁另外，然後係一步一步係即係點樣去成立一個團隊，佢就好似咁樣去街住我去成立咗呢一隊 band 咁樣。咁其實到而家我而家 Year 3啦，咁即係其實都成立咗呢隊 band 2年多嘅時間啦。咁實際上都冇乜大事，我哋真係做過嘅。咁呢幾年咧，我哋都係會有去唔同嘅地方去領詩啦，去大敬拜咁樣啦。咁亦都會有一啲亦都會有一啲係喺大學入面，我哋去唱歌啦，去敬拜啦。咁都係希望係好想去興起一班年青人去敬拜嘅氣氛啦。咁我哋今日咧都好想係帶領大家都有一齊敬拜嘅時間。咁第一首歌 Happy Day， 我諗好多人都應該聽過嘅。咁就如果識唱嘅都真係邀請你可以一齊嚟唱啦，或者甚至係企起身啦，你好自由嘅敬拜享受